呢個係保底 hit 嚟㗎嘛？保底 hit 好似停撚到喎，喂！我沉迷咗呢場抽筋遊戲。咁啊，又嚟到非十戰啦，繼續有我老友雲爺。睇下啦，係啦，今年有啲咩特別咯？上年有玩具同埋有卡半邊半邊。咁今年咧就直接做翻係全卡啦，咁樣入到嚟就見到啦呢一個梵谷比加超嘅場啦。佢今日都有個活動就係要估咧入邊究竟有幾多張梵谷比加超嘅。咁我覺得成件事都好有意思，因為而家本身咧梵谷比加超已經成為咗卡界嘅金本位啊！好多人都玩緊咯，就算係玩卡唔玩卡嘅人都會知佢有一個代幣咯，幾有趣嘅。今日咧現場都幾多人嘅，咁啊首先一定要講一講啦。前邊度有匯豐啦，溫客上，咁佢哋有一個係6.600兩嘅足金批一張嘅，我哋抽嘅，咁啊開呢一個投資戶口就會有機會買。咁今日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卡可以買同埋抽啦，同埋因為 Pokemon 嘅盛行啦，今日呢個場咧多咗好多英聯，今日都係 feel free 啦，就個場走下啦，要唔要抽下嘢就一定要抽噶啦。今日 target 係1000蚊嘅啫，係啦，嚟送頭啦耶！可以，呢檔咧公道嘅價錢，1000蚊就係有20+3抽啦。咁我睇個詞先啦，大獎就係伊貝英雄嘅盒啦，跟住仲有呢一個151嘅噴火龍啦，跟住仲有一堆禮盒啊、Kitty Quat 啦、啊、平平白爛啊咁樣，係啊，支持下朋友啦，係咪有意欲啊？可以玩下嘅，嚟啦！嗱，我哋而家1020+3啊嘛，我哋猜贏咗嗰個多一抽。唔好猜啦，直接24啦，1000蚊。哇！點好意思啊？好低分喎！玩唔玩埋邊個閪啲要包底啊？唔係，我驚大家低處未算低咧，唔知點計啊！大家都係，好啦，咁我哋先嚟熱個身先啦，一人擺低500個大洋。每人一個盤，12張。OK，1、2、3、11、12，好多個，係。擺低先，跟住中咗我啊！呢位小妹妹佢係翻緊 part time，懷疑佢一陣間係要大前翻工，定 part time，唔好大前翻工。3個 battle，啦。第一個嚟，中唔中啊？1、2、3，阿魚啊，好似我而家一樣啊，唔係。The best is yet to come 啊，做英雄啦要。到底係咪呢張咧？就係伊貝英雄啦。OK， 拜拜。我哋成功咧，為大家清理咗一啲騷類。好，嚟預備，3、2、1，懟過嚟。Hello，機啊！嚇？有翻開啊！嚇咩啊？冇辦法相信喎你，呢個係之前喎。我要利益申報翻先，我屋企咧自己團咗一箱。開有啊！咁厚禮嘅你，幸福嚟得太突然，啦！突然間有啲想喊，多謝空軍啦，鼎力支持啦，我哋就嚟啦！即場拆人情 UPC OK， 我係華俊，呢個係我第5盒開嘅 UPC， 今日打開咧就會有，就會有呢個噴火龍啦，同埋後邊咧就會有呢一個哈姆鳥嘅，係啦，嚟啦，黑包之旅，先開呢個比加超先，OK， 繼續，呢個好似都係一場夢，同大家人生一樣。唔係，因為我哋超重心喺呢度嘅，所以我哋呢度係容許佢出錯嘅 OK， 騎樹都可以，我哋而家儲緊力喺呢個位度 OK， 有人嚟嘅，不過似小江，仆街。小江，我冇辦法相信呢個位係俾阿小江，因為我認得呢個邊啊，藍天白雲一定係小江嘅，小江係介乎於入套同唔入套之間嘅，佢嘅價值係都要入下去嘅，都要入。將啲冇幾難就到啦呢度，跟住嚟晒超級進化，金路卡你有啊？劍狗唔係啊，唔係支汁有，沙落檔，路卡你有，路卡有，諗住佢哋嘅樣，諗住金。你可唔可以貪心少少金啊？金沙滿心滿足。由嗰日開始，我每日都收到一朵花，佢到底食咗幾多粒金沙？金沙滿心滿足。未有，將個戰線拉到去燒鵝啦，燒鵝 SAL， 燒鵝或者鳳凰，即係火鳥啦，唔係火鳥係火鳥，鳳凰係鳳凰，係呢個邊啊？係好似係有啲我唔想見到嘅嘢嚟。1、2、3，都 OK，嗌咗鳳凰，不過佢係 SR， 呢個要入套，最高規格㗎啦，暫時係。仲有嘅，見我。尾板係冇保底嘅，我哋呢個探索之旅係會繼續。
OK，嗰啲好嘢去晒嗰度。冇計，一定係啦！我宣布腰中又係呢4包嚟料，黑噴 AR，波加曼好啊，波加曼都好啊。波加曼懷疑貴過鳳凰，仲金噴要請食飯啊！真係多謝華俊。OK，我接受你嘅多謝，因為我即將要做。咁除咗實體開之外咧，網上抽卡都可以喎。咁今日就嚟介紹一個網上抽卡平台 TCG Japan 啦。咁佢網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 Pokemon 卡可以俾大家抽啦。MEA 嘅最新款咧都可以俾大家抽到嘅。大家記得睇到後邊啦，因為你有機會得到咧我抽到嘅卡嘅。咁都有好多唔同嘅卡池嘅 Pokemon 啦、海賊王啦、遊戲王啦同埋七龍珠嘅。咁今日主要就係講 Pokemon 嘅。咁 Pokemon 都有好多唔同嘅卡池啦。咁就因應翻玩家們唔同嘅需要啦，同埋佢嘅 budget 去做嘅。陣間咧就會揀3個卡池嘢俾大家去玩嘅。抽卡之前你記得咧，理性抽卡。咁首先咧就嚟開呢個 MEA 嘅卡池啦。咁佢有5000抽嘅，咁咪得翻1600抽，咪把握機會啦。500 point 一次，咁啊1 point 大概等於1 yen 嘅。頭獎咧就係呢個 Lulumi 啦，3張嘅金卡 Lulumi， 3張嘅緊鬼啦，3張嘅 Lulumi 嘅 SAR 啦，3張嘅比加超 SAR 啦，超夢夢嘅 SAR 啦 ，MA 都會有嘅，後邊仲會有呢一個 AR 嘅。咁因為 MEA 咧係而家最紅，我都想大家咧可以有機會得到呢個卡，咁所以你就嚟100連抽，理性抽卡嚟咯喎，100連抽金卡。走，係呢個，yes， 睇嚟有啲感覺嚟緊啦 ，yeah，OK， 咁啊中咗呢一個緊鬼嘅 SAR 啦，同埋 MA 啦，仲有後邊唔同嘅獎啦，一個摔角鷹人嘅 SAR 啦，後邊仲有啲唔同嘅 MA 嘅，揀咗緊鬼嘅 SAR 佢嘅 MA 啦，摔角鷹人嘅 SAR， 其他咧全部出貨。咁我哋就開咗個靚頭，已經係喺100連抽到抽到緊鬼 SAR 啦。跟住嚟咧就係介紹呢一個池人。咁呢個卡池有啲乜嘢特點咧？就係佢每30抽咧，就會有一次隨機嘅 PSA 包嘅，睇一睇嗰啲獎品先啦。咁啊又有呢個梵高比加超啦，仲有好多都係以比加超為主嘅卡嘅。我哋主要體驗下佢個30抽之後送嘅 PSA 卡係點樣。咁啊首先嚟10抽先。佢呢個動畫又有啲唔同嘅喎。好 ，OK， 咁啊中咗一堆嘅4等獎啦。咁啊呢個位咧就可以變翻做 point 咧俾翻佢嘅。咁啊再抽10次啦。睇一睇佢中啲咩啦 ？OK， 咁啊都會退翻俾佢嘅。再嚟10抽，睇下佢個 PSA 10係點樣啦。緊張，有啲感覺喎呢個。OK， 有一張 random 嘅 PSA 10。咁啊話俾大家聽就係佢每30抽咧，佢就會俾翻一個 PSA 10俾你。咁而呢個 PSA 10咧都可以換翻做呢一個 point 嘅。咁我應該可能會俾翻佢呢個位褪翻俾佢先。示範到俾大家睇咧，30抽咧佢就會俾一張 PSA 10你。咁你就要諗下咧要唔要呢張卡啦。好，咁我就退翻俾佢嘅。我哋咧就可以抽呢一個卡池咧，就係呢個係以比加超做主題嘅一個卡池啦。你見到全部都同比加超有關，後邊就係一啲 AR 卡啦咁樣。咁啊尾相就係一張偵探比加超嘅。OK， 先嚟10抽先啦。keep 咗先。最尾咧獲得咗呢個緊鬼嘅 SAR 啦，緊鬼嘅 MA 啦，摔角鷹人嘅 SAR 啦，跟住一張迷你 Q 嘅 AR 啦，同埋一張 SR 嘅卡嘅。咁我哋就睇一睇咧，翻嚟啲卡放係點樣樣啦。咁啊話咁快咧 ，TCG Japan 就寄到翻嚟啦。而家就嚟開箱下睇下啲卡放係點樣樣啦。咁啊都有貼紙啦。喺我哋面前咧就係摔角鷹人嘅 SAR， 之後咧就係 Mimikyu 嘅 AR， 跟住咧就係緊鬼嘅 MA， 同埋就係緊鬼嘅 SAR， 咁望落去咧都係靚仔啊！咁啊 TCG Japan 嘅卡嘅安全性咧都有保障嘅。呢4張卡咧就會俾觀眾咧去做呢個 giveaway 嘅。咁啊觀眾喺下邊留言，我會喺 TCG Japan 度勁抽一波，咁就有機會獲得呢4張嘅卡噶啦。介紹完 TCG Japan， 咁啊翻去卡展現場啦。都唔係包嚟㗎，克拉克羅斯。
廿你個 friend 喎，唔係我你上次唔係又開咗佢咩？交啦，絕咗交，冇再傾偈㗎啦，我哋。OK，last four magic，羅健汪，枝汁油，唔記得，長手怪，雪糕仔，巨豬鵝，海洋之心，炭小事，水軍，成隻水軍。OK，完。呢一個 UPC 嘅最後嘅結果，小江可以收皮先，仍需努力，係。Thank you 咩姐，唔知點樣多謝你，好謝 ，thank you。唔會失望。個過程令佢好快樂。下次一定會更勁。咁啊，今日試咗第二波手記啦，呢個。而家抽呢個係原盒嚟嘅，超重心係伊貝英雄啦。如果抽到伊貝英雄咧，唔使你食飯，如果抽到佢。我老友抽嘅，但係我老友唔係好方便出鏡，咁啊，我抽咗先嘅。好靚，佢已經睇到邊個少少嚟，住啦，呢都送俾你哋嘅卡先。佢已經見到張卡啦。哦 ，OK，通靈啊，通靈。加去6張台，1蚊一張得啦，爸爸應該都會訂。OK，係啦，可以收埋啦。得啦，望到 AR 嗰個邊緣啦，係啊。OK，我哋完啦。完咗 ，thank you，好。哇，300蚊抽到呢度真係好開心啊！你老實答我出咗未？未，係咪真㗎？呢盒未？係喎，我開一盒咪一定有咯。咪就係咯。哇 ，thank you，嚟試一試手啦。好嘅，唉，分子定分佬啊？魚子。好大隻冰衣啊！呢個係保底靴嚟㗎嘛？保底靴，哇，4個國際嘅手，都係保底啊，4個。好玩，仲有150蚊就歐筆，好似爭少少，暫時。我哋未回到本喎。抽價要贏啊！咩回？啊，都係要贏。好得意啊！呢個諗法咩？你睇你想將最尾嘅佢係幾？好焗。誒，唔通係咁我可以嚟一個150蚊喎？你咁啱啱好過咗今日budget。呢個玩法幾有趣，可唔可以講一講係點個玩法？咁同你講啦，呢度隨機揀3包。你開出嚟，你幫我搞啦，可以揀咗屬性先，你要水火。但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我要揀質先嘅。水啦，我聽你講，隨機揀3包先。好，第一張加100先，係，再加埋佢嘅編號44。第二張拎開先啊，加血量加130，係，好，第三張再加60，第四張加140，最後尾加120。咁你得到嘅總分咧就係590分，咁即係上唔到榜。OK，我哋要中呢個啊？咁呢個其實都 OK 嘅，呢個681好低嘅，80再加呢個12，哇，加90。喂，上邊都高啲睇下，喂咩30啊？水嚟㗎，加200 OK 再加200，612。哎呀，好玩，繼續。喺歐不來已經，今日嘅 budget 已經歐咗啦，歐咗就無上限，耶 ！OK， 70再加830，加80再加70，加160，好似停唔撚到喎，喂！加70。100，講真，我覺得咧點都要上榜嘅。100再加44，加70，214，再加70。水咧，我沉迷咗呢場抽卡遊戲。呢個遊戲係好玩嘅。呢個點樣玩話？揀2包先。係。我當呢1包開完頭3張，佢血量加埋係210，跟住呢度3張，頭3張加埋係330。咁就係200到330中間。係啦。咁如果入咗籠咧？如果入咗籠咧，就可以抽1轉。如果抽到廢卡，即係全白卡，就可以喺上面。我係白卡嚟㗎，我係白卡嚟，我淨係抽白卡。110加110，120，哇！開個好頭，340 70啦，120，咁個 240到340，正負100啦，正負100，100加70撞住咯，中入波射中啦！你抽咗呢度先，你抽到白卡咧就可以喺上面再抽。冇試過咁想中白卡啦！白卡係啊，E卡先計，純白卡先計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咁呢個係？呢個係舊時代嘅 E 卡嚟嘅。哦，我出世1-2歲左右就存在啦。你望住佢有冇見過？因為我冇見過啊。冇見過舊卡嘅。冇見過呢個舊卡。我覺得係要真係要少少運咯，要中啱包先，基本上係會中嘢咯。係啊，所以就拼搏都耐啦，都要唞一唞。好似都好似勾咗少少budget。
誒，好似有啲卡要抽我哋。少少啦，少少啦。係啊，都話嘅呢個啦隊抽。係話啦隊啊嘛，咁難得佢嚟到，如果唔係你台灣睇佢咯。係咯，難得佢嚟做一定抽啦。我要喺啲10包部光雲爺抽到多華，超重心。今日前面嘢都可以唔中，但係今日一定要光雲爺抽到多華。我未人抽胡包佢。可以啊。有冇收到？啊，我的几率有点低哦。沒關係啊。都認識嗎？台灣的啦隊。可以現在有機會認識。到底華俊可唔可以幫我翻盤去抽到多華出嚟咧？咁呢個詞咧係31裏邊咧就要抽中一張。Let's go！ Let's go！ 都有啦。沒關係，我可以拍個照嘛。點啊，黃老師，我哋雖然唔中多華嘅，係，但係都有影到相啦。係有嘅。同埋中咗一個你係都 OK 噶嘛，可唔可以介紹下？和語啊，佢有唱歌嘅，咁佢係富邦勇士嗰邊嘅 OK 拉隊前面。OK， 咁啊，我哋今日呢度我諗都77899噶啦。咁啊，今次都麻麻地啦，係啊，但係我都覺得係冇辦法。係我哋嘅收穫麻麻地啫。係啦，長麻麻地。今日咧，我手有呢一堆卡咧，我將呢個福氣咧送俾觀眾，咁啊，觀眾下邊留言留乜都得噶，呢個 giveaway 俾觀眾。一 set 一個。一份一 set 一個 OK 呢度。OK，好。今日呢個展嘅 blog 嚟呢度啦。今次呢個展買咗啲咩，咪抽咗啲咩，下邊留言講啦，我聽啦。OK， 我哋下次卡展再見。本身今日嘅 quota 已經用盡啦，另外嚟中獎啦，第二個13號或者13號就有獎。好，71 OK， 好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哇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。OK，thank you，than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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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。繼續爆多啲。好。